嚟到第二集嘅留言信箱，今集嘅題目就係一人一個女朋友或者老婆講個最難聽嘅説話。你睇人哋男朋友點解又可以有供車有供樓啦？如果知道你咁窮啦，我就唔嫁俾你啦。又唔見你有本事養埋我，即係人哋有錢啲啊！簡單啲嚟講，呢個好真啊！呢個，因為佢搬咗啲事實出嚟啊。我好想話突一嘢經過呢個啊！人哋中意你先得㗎。啊！你講個最難聽嘅説話係咩啊？叫佢唔好煩咯。你係用呢個語氣講嘅。唔係話唔好煩啦。而家你試下對住鏡頭講一句好難聽嘅説話。快啲啊！好啦，我哋定義埋呢個更難聽嘅説話係點先？難聽嘅説話咧，唔代表一定係粗口嘅，有時難聽嘅説話有時係一聽完之後咧，係真係鋥用咗個內心嘅。咁我哋今日咧要暫定嗰個處境，我哋而家先假定對方就係嬲緊嘅，唔去講呢一番説話嘅，睇下邊一番説話係最難聽。咁今次由於咧，即係我都擔心大家人身安全啊，咁決定就唔開名啦。好，第一個就係第一類咧就係粗口類啊，即係冇啊嗰啲咁樣。你覺得係咩情況之下會咁樣講啊？佢應該講慣咗啦，即係平時咧就講開嘅，咁所以嬲嗰陣時咧就覺得爆埋出嚟順便咁樣咯。即係我覺得女性咧，即係如果佢本身係一個豪氣啲嘅女人啦，佢可能會用唔係用暴戾式嘅方法，即係大聲咁嗌呢啲粗口出嚟，可能佢係會冷靜地講咯。即係例如佢唔滿意嘅時候會講我冇啊咁樣。即係可能會咁樣嘅方法咯，但係唔算好難聽，即係純粹表達不滿，同頂你啊嗰啲概念差唔多。因為只要佢哋兩個之間本身都有講開，就係嗰個程度。不過只係佢哋接受粗口嘅程度幾高啫嘛。你有冇講過呢啲啊？冇嘅。不過如果你講呢啲都好搞笑。曾經咁樣講過嘅，但我唔明點解搞笑，我明講得咁有霸氣。講咁有霸氣。喂，仲粉，快啲剪啦！有15分鐘我出翻陣，好攰。你咁樣點膠片啊？我再剪落去咧，好似龍捲風咁噴血死。好心你唔好扮啦，又唔夠人靚仔。見攰就唞啦，就算你個人係腸，肝都會 recharge 㗎。成日捱夜，記得要食翻香港連續14年加全球銷量 No.1， 醫院醫生都用嘅健肝素，補充 EPL 修復累積嘅肝損傷。EPL 係咩 ？EPL 咧就係肝臟嘅天然修復劑，肝臟健康可以幫助排毒，強化肝功能就可以減少肝脂肪嘅累積。有超過200份醫學實證，臨床報告證實減少超過50% 同肝功能欠佳有關嘅症狀，好似易嬲啦、易攰同埋睡眠質素差。有時夜晚剪片 OT 到3、4點，補充 EPL 就相當重要。加上夜晚11點到3點就係肝臟嘅黃金解毒期，OT 嘅時候成日不自覺咁食埋啲好高油、高澱粉嘅嘢，咁 EPL 就可以減少肝脂肪積聚。係啊，我而家咧剪片越嚟越快啊！同埋咧，即係 OT 都少咗㗎。自從食咗健肝素之後咧，日頭冇咁容易攰啦，成個人好似 fully recharge 咁樣嘅。睇翻睡眠 Apps 嘅記錄咧，而家入睡時間比之前多咗半個鐘啊！有咩開心得過啊？一瞓落床即刻瞓得着啊！專注力啦，同埋工作效率都有明顯嘅提升。不過咧，唔好掛住講啊，食完好快啲剪啦，我趕住走啊！6月12號喺萬寧有全年至底嘅1日出位價，記得校定鬧鐘買啦！第二個咧就係即係嬲嘅時候啦，表現出冇所謂或者是但，但係其實係講反話嘅。例如呢位朋友就話啦，是但啦，你話啦，佢話佢自己所有嘢都冇乜所謂啊咁樣。呢啲嘅説話係咪難聽？我嚟講，我又覺得唔係好難聽啫喎，即係可能你會覺得難搞啫，真係唔知你想點啫，但係未去到難聽啩。即係你都會成日講。可能我都唔小心會講好多㗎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唔敢講係最難聽，但係乞人憎嘅。即係通常個前設就係咩呢？有一個選擇，然之後你唔中意個選擇，但係你唔想去辯論啦，你純粹就係想對方就自己，咁你就會講反話啦。是但係咁樣。如果放入一個處境啦，要去買禮物，我哋兩個要去傾買份禮物俾一個朋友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覺得係買呢樣嘢嘅，
你覺得要用100蚊嘅，我覺得要用500蚊嘅，咁啊然後大家就去拗啦。我覺得都係要500蚊喎，因為咧佢點啊，之前咧有可能有送嗰啲咩禮物俾我哋，我話俾500蚊啦，跟住你就一句啦，是但啦，你中意啦。咁即係要點做咧？我會覺得咁你自己出埋嗰幾百佢咯，咁就冇問題。跟住咧就係單音啊，反應冷淡嘅字，例如係口字邊有個因字嗰個啦。你個太 sweet 啦。跟住咧就有接嘅，同埋咁樣嘅。我覺得接難聽啲咯，因為接我會聽到嗰種厭氣喺入面，好難聽。我自己覺得接好似好啲。接咧係有一個慨嘆嘅感覺，我覺得反而係，即係你會有一個咁㗎你，我演繹係咁樣咯。因為你個接嘅後面係咁㗎你，但係我會行開啦咁樣喎。所以其實係好視乎你接收嘅時候呢句説話有啲咩字喺後邊喎，即係係咪因為當中有唔止不滿，仲有埋嗰種質疑嘅成分？冇錯啦，即係其實好似當有少少你係弱智咁樣嘅概念。你講緊心聲，講心聲係因為其實下係我自己留言嘅。好啦，今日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啲性愛類嘅嘢啦，射咗嗱，完咗嗱。喂，你好細啊，入咗啦，咁樣嘅一啲説話，或者係一啲哇咁嘅説話，即係串你嘅生殖器官細，咁唔係有啲報道都話香港嘅男性嘅陰莖係比較細少少嘅。咁樣嘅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唯有話自己唔係香港嘅男性。好多男人啊，即係都會喺男人同男人之間咧揸入嘅啫嘛，鬥大同鬥長啊，鬥勁啊嗰啲 friend 噶嘛，跟住，然後男人同男人之間咧都會嘲笑咧，就係你係細嘅同大嘅，咁所以如果用女人特別係另一半講喎，另一半係權威嚟噶嘛，簡單啲嚟講啊，你即係喂你煮啲嘢唔好食嘅，我煮啲嘢唔好食嘅，你都冇食過，大家鬥講嘅啫嘛。但係你係一個有食過嘅人嘛，你有資格批評佢唔好食噶嘛。係嘅。同埋你可以食過幾間餐廳先食呢間餐廳噶嘛。都係喎。係咪先？但係點解嬲嘅時候會講呢啲嘅咧？唔係即係無啦啦嬲下就話你好細啊！即係咁樣，即係幾時嬲先會諗起啲性嘢嚟鬧人啊？我唔明啊。好怪喎。呢個處境應該係即係例如大家喺度攻擊緊大家嘅樣啊嗰啲。即係話你咁樣衰，你夠好細咯。係啦，呢啲嘅情況就似啲。小學雞咯。但係會嬲嘅，我覺得。呢個係難聽嘅。另一類咧就係同其他人比較，我覺得開始程度就越嚟越勁啦。你睇人哋男朋友點解又可以有供車有供樓啦？即係人哋有錢啲啊，簡單啲嚟講。呢個真係傷啊，因為佢搬咗啲事實出嚟啊。我好想話一嘢經過呢個啊。咁你嗰個係點？人哋中意你先得㗎，人哋中意你先得㗎，人哋中意你先得㗎。你又啱喎。有啲朋友話我真係好想屌個金龜細啊嘛。好難聽都好好笑。其實你唔使諗㗎，人哋中意你先得㗎。跟住有一個就係我 ex 都唔係咁樣嘅。呢個好真啊！呢句説話聽上嚟咧，唔似係晦氣添啊，似講真話。ex 係詐記嘅。係咯。你好似係咯，唔係我。係咯，我估係咯。好似好心虛喎，你講過。唔係啊，我冇講過。好心虛喎佢個樣。下一類咧就係，哇呢個係最多㗎，人身攻擊啦。你個腦係咪生喺屎忽度㗎？又肥又矮又醜又蠢，廢柴要你做咩喎？你咩都唔掂，有病就睇醫生啦。你個口好臭啊！其實你點睇都唔靚仔，點解我會中意你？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，就攻擊佢嘅弱點。呢個咩你口好臭咧？可能係一個陳述嚟喎，即係想佢刷牙咯。咁都係因為佢口臭先啫嘛，咁嘅話。可能係我即係俾人身攻擊都好多，所以個傷害唔到我喎。即係如果你話我老生屎嗰度喎，係啊，大都醒過你啊。因為可能你心底裏面知道唔係啊，你點講我都覺得唔係。其實呢個都啱，因為都關乎你對自己對呢啲特徵嘅自信。係啊。即係其實你覺得呢啲唔係好傷到自己，唔係好差咧，其實你就傷害唔到你啊。係啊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咧就係現實類啦。哇，呢個我覺得就 hurt 啦。我哋要俾一個好感性嘅音樂佢。如果知道你咁窮啦，我就唔嫁俾你啦。前女友又唔見你有本事養埋我。
係 hurt 嘅喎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 hurt 啊，因為佢代表話我每一分每一秒都後悔緊揀咗你呢個選擇，否定晒你成個人咁嘅意思。冇彎轉啊呢啲。咁又唔係。有彎轉嘅。睇下個男仔接唔接受到，或者佢覺得傷唔傷到佢咯？可能其實佢唔係真係咁窮咧，只不過係冇幾十億咁啫。原來你覺得唔窮？唔係啊，係要幾十億先唔窮嘅。唔係啊，我隨口講嘅咋。隨口講啊，真心啲嘅。呢啲説話係難聽嘅。係好傷心，呢個應該係最傷心。呢個咧係會分咗手都記得㗎，我覺得。所以其實我覺得有時係應該都要大家可能表達自己嬲嘅時候啊，即係知道嗰個線就係原來唔可以挑戰當初自己決定嘅，因為你呢句説話即係你有少少唔想再維繫嘅感覺啊嘛，呢句説話就否定咗呢一個行動咯。係啊，真係唔想一齊咁解喎。希望大家唔會講呢句説話啦。然後有一個咧就係有一類啊，就叫聲稱為你好類，我都係為你好啫，我都係為你好啫。呢一句説話為你好係個代表咗就係、即係你覺得我自己唔夠對自己好，你對我好啲嘅概念。例如係我而家好想去踢波，跟住咧就，但係咧就我有少少受傷。我覺得我得喎，我覺得自己得喎。跟住佢話唔俾我唔俾你踢，我一定唔俾你踢，我都係為你好啫咁樣。咁如果呢個情況又好似真係為你好。都話啦，呢個情況就似咯。但係如果佢呢句係口頭禪就真係唔得啦。佢呢個口頭禪就好似有少少勒索嘅感覺咯。做咩都係為你好嘅，做咩為到即係佢要困住你，佢要控制你咁解咯。但我有句説話又係激到呢句説話。點樣嚇？我唔想好喎，你吹我唔脹嘅喎，跟住你可以用翻前面嗰啲啦。嚇真㗎咁咯，意思係嚇真㗎，原來你唔想咁好㗎。我會錯意啊！你中意啦。綜合以上嘅留言，你覺得邊個係最難聽咧？就係話早知唔嫁嗰個咯。我自己覺得最難聽嘅説話係都係嗰個，都係嗰類嘅嘢。講到幾盡都好，係啊，就唔好攞自己嘅決定太坦白。好似冇彎轉啊呢句，因為言者無心，聽者有意。衝口而出嘅説話咧，有時真係好容易收到感情嘅。有時咧，有啲嘢咧講完又要收唔翻添，係咪先？記一世噶嘛，喺個腦入邊噶啦。呢句説話唔係我講噶，我同事寫嘅。人一時風平浪靜，退一步海闊天空。不如等雙方下一啖氣，再拎出嚟傾啦，得唔得咧？做唔做到咧？講就易咯，我覺得。嬲係咪應該表達啊？我覺得係應該表達，但係有唔同方法咯，即係發泄啫嘛，嬲真係。人要排解情緒，人冇可能冇情緒噶嘛，你都唔會想同個機械人拍拖啦。知道自己嬲到7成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會爆咗呢啲嘢噶啦。咁你嬲5成嗰陣時，就自己靜開先咯。哇，好理智啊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首先當你知道自己嘅另一半啦、女朋友或者老婆講嘢係好難聽嘅時候咧，最緊要調節到自己嘅心理。同埋揾到一個即係自己好合適解決嘅方法，最緊要係佢講完難聽嘅説話，你唔好真係嬲。你講到好似佢永遠就係講啲難聽嘅説話。下一集我哋講男朋友或者老公講過最難聽嘅説話。